因為我好驚風。唔係你聽唔聽到啫？而家聽得到聽到啊！啊，輝哥，聽到你。你講啊，輝哥。講真啦，呢啲姐姐你唔能夠咁樣道德去綁架去叫個老公去同你承受嗰啲咁嘅壓力㗎。明唔明啦？你個老公算好㗎啦。如果咁樣嘅，你頭先講你話單位啊，個老細仲話點樣搞嘅你？你1、2、3咪叫佢下台去耕田，你種韭菜啦，好唔好？仲話如果係單位嘅，你知唔知道單位啲作風係點㗎？係咪咁講啊？哥哥唔係阿姐姐，佢而家係一定要你講啊，呢啲咁嘅嘢，你只能夠自己啲乖乖地就執包袱，係得呢條路嘅，根本都冇人幫得到你。即係唔係話唔去幫你，咁你執包袱，你執包袱咧？冇理由，即係你條理由，即係100條理由，冇條理由我哋去講得通，佢接受你。我問你啊，咁佢如果佢執包袱咧，阿姐姐，如果佢執包袱走咧，你執包袱走啊？佢自己執包袱走啊！你關佢老公咩事啊？你老公就咁樣引你嘅，你自己執包袱走，你老公會唔會繼續同你去生活？根本嚟做乜都冇心機噶啦。哦，做隻鬼啊做！應該有爹啲機會吧？明唔明啊？冇唔肯去，冇機會㗎，靚女，我同你講啊，你有咩可能承受去一個你自己個老公，即係個老婆俾人哋公開俾人哋搞，都要接受得到。個可能100個，可能有1個嘅，咁你做唔到啦，冇辦法，你做唔到。食餐。我係唔，佢係想我辭工，我唔想，但係嗰時我仲未開始。你啲嘢唔能夠唔想㗎，靚女，你都讀過書㗎，係咪咁講啊？你有咩可能走去一件事兩公婆走去，即係自己去俾人哋搞，即係叫個老公承受你嗰嘅同你埋單，有冇可能先？你自己服你換位思下，你換角度諗諗，而家你個老公係做你自己調轉頭你都唔得。我知，我依家我知道。唔係靚女，有啲嘢都係生宇威，你咪咁大聲，生宇威啊！當時我係冇得揀嘅，知唔知啊？我依家就係好無助啊！我先唔知點算啊！你無助呢個小林兒話你最錯就冇份工，我又佢又呢個冇做嘢小林兒啊，小林兒，你哋讀出嚟啊！呢個朋友仔佢話你最錯就連咗阿冇辦法㗎，靚女，呢啲嘢冇可能講得通嘅。講唔通呢個點解你咁講咧？點解你咁話咧？話我最錯就連咗阿生余威上嚟咧？同埋阿匿名。邊個講啊？我聽到。嗰啲黑粉啊，嗰啲黑粉你聽我講啊，小婉喺直播間仲熱到黑粉係一定唔好噶，因為黑粉你聽我講啊，佢心術不正，佢到咁上下屋企少緊1、2個人，佢又唔夠膽攻擊噶啦。佢屋企少啲細個嗰啲一直少到佢縮，佢其實我同你講啊，其實嗰啲黑粉佢係播屋企啲嘢喺度做緊屋企啲嘢嘅啫嘛。你試下佢屋企呢幾日慣低1、2個啦，睇佢夠唔夠膽上嚟啦？係嘛，啲細路仔嘅唔係呢樣係嗰樣嘅，唔係去教佢呢度嘅。阿余輝哥哥啊，我可唔可以我哋對症下藥，同阿匿名姐姐講翻件事先啊？講啊！係咯，阿匿名姐姐啊，咁其實咧，你而家老闆又冇，老公又冇。咁所以你先惹翻個老公啫，咁你講到個老公咁冇用，你又要去養埋佢啦，咁不如咁啦，你自己過好過啦，唔好累己累人啊。嗱，咁你哋覺得咧呢個姐姐咧要翻份工好啊，定係要翻個老公好咧？我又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呢個係我想問噶。咁你梗係要翻你自己啦，冇人要你噶啦，其實你哋話俾我知啊，你要翻份工好啊，定係要翻個老公啊？你哋快啲出嚟啊！嗱，咁你係正職嘅係咪？你要考核，但係你係編制某類嘅係咪？係唔係？係嘅啦。咁係嘅話咧，如果你話我作為一個女人喺你個角度咧，我同你講，我要份工嘅。我點講呢？因為呢份工可以伴隨，好似你呢個狀況可以伴隨我哋一生。即係我老中我有退休金嘅，但係老公如果佢對你唔好嘅，就係而且佢而家冇工作做嘅，佢揾鬼嚟養你啊？明唔明啊？其實我話俾你知啊，小婉嗱，呢啲嘢最高章呢，阿姐姐我同你講啊，你最高章呢，即係嚟咗個執包袱走，丟醜係最高嘅。咁嗱，你聽埋我講先。咁如果佢一定要去搞嘅，你就問下佢去談判，你要作出啲點樣嘅補償？
佢要求你點樣，然之後唔好再搞，然之後咧大家河水不犯井水，努力咁生活就係啦。因為你始終都有嘢做噶嘛。阿米粉話你要老公，但係問題係呢個姐姐個心佢都唔純，佢都唔係將自己嘅身心俾晒佢老公噶啦。貧賤夫妻百事哀係咪啊？係咯，啱唔啱先啊？阿17，咪係咯。啱唔啱先啊？水產。如果佢俾晒佢老公啊，唔使出去搞啦，係端正嘅女人嚟。講真啦，為咗即係點樣講？如果你真係能夠跟佢捱苦嘅擔屎，佢都食埋嘅。呢個阿叔，我真係好想講下，其實我係有得揀噶。如果我唔係承受咗咁多壓力嘅話，你唔喺我個角度，你講啲話，你真係可以講得好大聲，你得唔得？道德最高點指我啦，好唔好啊？我當時係俾人哋逼成咁，今日我媽出咗嗰件事，我係逼成咁樣啊！迫於無奈，一個女人啊，我養即係我養咗半年家，扭要我供屋企生活費、小朋友嘅學習費，同埋我媽病咗，你知唔知腦梗中風入咗院要使幾多錢㗎？我當時喺咁嘅環境下，佢嚟同我講咩嘅話，我又想保住我呢份工，其實我真係好難㗎，我唔想話為自己搞掂嘢，我做錯我認。倒數第一咪，你又拼命論啦！倒數第一批。其實我可以理解呢個姐姐嘅，但係呢，我又覺得佢係做錯咗，但係呢，佢都唔係想同佢老公分開嘅，因為畢竟咁你唔想分開，但係你做錯咗就做錯咗嘛，男人入邊有條刺噶嘛。姐姐，梗係啦，你咁講唔啱啊！你知唔知啊？你自己唔想啫，係咪咁講？係你自己諗啫喎，咁人哋調轉頭，人哋制唔制㗎？你自己啫喎，你話你唔同意啫喎，咁你出去俾人哋搞。又唔同意離婚，咁乜得？所以我咪話，其實我可以理解佢，但係佢做得係唔啱。冇得理解，做咩理解呢？你做咩要理解佢呢？你做男人做女人，你做咩企喺佢嗰邊呢？阿輝哥，呢啲冇得理解㗎，靚女，你咁講係唔啱㗎啦。佢如果話真係唔想同佢老公過嘅話，咁我又問一問倒數第一咪啊！冇嘢做，一腳就踢咗佢啦。點可能仲會同佢喺一齊呢？係咪？佢錯係錯喺佢確實係唔應該同佢個上司搞啲咁嘅嘢。但係呢，你話個女人呢，佢自己一個人係好辛苦，係喺度撐住頭家嘅。我話嘅理解係同你講嘅理解係唔一樣嘅。嗱，咁我哋問一問倒數第一咪啊，係冇？我都明白你講嘢，我個頭腦唔係豬嚟嘅，即係你嘅意思，佢有佢嘅難處咁嘅意思，即係佢生活所逼或者銀紙所逼。唔係，我嘅意思係話。佢一個女人養家係好難嘅，但係唔代表佢同佢上司發生咁嘅嘢係啱嘅。嗱，你睇睇呢個，咁你難，你個個都難㗎啦，靚女啊！咁你唔能夠話將佢難，你將佢冇銀紙啊，走去出軌去揾銀紙翻嚟啦，明唔明？養家活口已經係男人做嘅事，但係佢老公冇嘢做，所以佢而家得翻個老婆自己一人做，梗係啦嚇。咁作為夫妻嚟講，互相扶持都係應份嘅。但係你話我忍住啦，我阿小雨，我可唔可以講兩句啊？你又面上你做乜鬼啊你？嗱，我亦真係好認同個靚女講嘅説話，凡事都有個因果，係咪先？有鬥法啊，邊個想做辣啲咧？我正話啲話啦，如果佢個老公有本事嘅話，咁佢有乜可能會去做呢啲嘢咧？係咪先？即係個怨鬥咧，就始終你就唔可以否認，就係因為佢個老公冇本事，係嘛？邊個女人啊會話個老公大把錢、大把能力嘅，會走去同第二個男人去恨俾人吉咧？係咪先？即係我又講句真心話嚇。我又好認同啱先個靚女講嘅説話嘅，即係唔係話佢冇做錯，但係可以體諒佢，啱唔啱先？即係有啊，佢講嗰句啊。即係如果俾你係咪順德公靚仔阿松啊？啊點啊？如果俾你咧，你會原諒佢係咪？呢啲嘢冇得原諒嘅，其實。原唔原諒咧，就係每個人嘅觀點唔一樣咯，即係依家唔好話係我依家講緊佢先啦，係咪先？因為我係咁嘅，我而家屋企我同我老公都係，我老公而家都冇嘢做，我自己一人做嘢，我自己一人養家活口。但我覺得呢個唔係問題，重點係話，如果話你確實即係如果話你呢份工要犧牲你自己嘅肉體去換份工嘅話，就冇必要啦。姐姐講咗啦，唔好講啦，呢個肉某體嗰個咧你就唔好講啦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已經係好唔應該嘅。咁講難聽一句，外邊咁多嘢做，一定要做呢份工咩？唔一定吧。嗱咁樣好啦，嗱，咁既然咧呢個姐姐咧就選咗呢份工嘅，嗱你等我1分鐘，你哋唔好出聲，如果唔係卡落去嘅嚇。
而家咁樣咧，係咪會安全啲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講啦。雖然咧呢個故事咧比較長啲，咁講嘢咧我哋慢慢地講，但係咧我哋有時候咧穿插啲第啲嘢落去，咪改變咗個話題啦，會好啲咯。呢10日8日都係咁樣噶啦，明唔明啊？咁樣好唔好？因為我心理壓力又大啦，大家都知道啦，個心理壓力又大，你哋都應該會了解嘅、理解嘅，係咪？啱唔啱？咁樣好唔好？好嘅話呢，我就會多啲上嚟開播咯。如果唔係嘅話，我經常開播都唔定嘅事嘅，因為心理壓力大，又想補號。喂，係喺度。啊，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嘅問題係個女，即係個女人佢究竟係想點呢？如果話佢想不過呢啲嘢好似都由唔到佢選擇嘅。嗱，倒數第一咪啦，倒數第一咪啦，要同佢過咯。倒數第一咪啊，阿叔，我覺得依家唔係追究邊個嘅責任嘅時候，係事情係已經發生咗啦，係咪先？咁即係睇下佢老公係接唔接受，真係唔接受嘅，咁啊，我一開始我都話啦，瞓咪瞓咯，係咪先？如果我係呢個靚女嘅話，瞓咪瞓咯，我會為咗你做咁多嘢，付出咁多，係咪先？你一啲都唔體諒我嘅，係嘛？個事啊已經發生咗啦。咁又唔得嘅，邊有話瞓就瞓咁嘅事啫，冇可能嘅呢啲。嗱，我咧就咁樣諗嘅，我就咁樣諗嘅。我覺得行到而家咧，今時今日咁樣，以份工為主咯。如果我係體制內嘅，以份工為主咯，因為我以後靠份工噶嘛。咁你忍受唔到噶啦，冇辦法放佢，冇辦法回到過去噶啦。愛到極致不糾纏，思到極致不相見。咁如果佢一定要嘈嘅，你睇下點樣補償啊？或者可以連上嚟我哋呢個直播間嘅姐姐，你聽得到嘅你可以打個1。如果你冇匿名嘅，你唔好打1吓。咁我就唔連啦，因為1點12分啦，我等下1點40分左右咧，我再連個下一咪嘅。阿順德嘅哥哥，嗱我同你講，我認得出你把聲噶啦，你唔好喺我直播間亂加人啊！如果唔係嘅話咧，下次我批評你噶。邊有加人啫？我就係想咧同一個靚女傾下偈，即係想同佢交個朋友咁啫。加個朋友咧就費事啦，你下次開蓋啦。嗱，亦都好感謝倒數第一咪嘅倒數第一咪嘅嗰個倒數第二咪嘅嗰個姐姐嚇。阿小婉嗱，你聽我講多兩句先啦。我嘅意思，如果佢真係最壞嘅，你唔好最壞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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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叔，快落去！哎呀，真係佢，我想同個靚女傾下偈都唔得，真係啊！嗱，唔好意思啊，因為咧呢個哥哥咧，佢有少少毛病噶。琴日我都聽到佢個直播啦，已經琴日聽到你嘅直播。你哋可以睇睇咧隻狗公嗰個直播啊！我真係頂唔順啊！直播間嗰啲人吓，如果你關注佢嘅，如果佢咧你自己去睇佢間別墅就別墅啊！我同你講，唔係同你講笑噶吓。嗱，我唔講呢個嘢啦，我送首歌俾你。